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Ben。都一段時間冇講關於書本啊或者漫畫嘅片啦。上個禮拜咧就見到呢本《聖鬥士星矢：冥王神話》，即係 ND Next Dimension 啦。最尾一期出咗啦。終於成個古仔啦，車田正美嘅正傳啦，星矢嘅正傳啦。真正嘅結局啦。之前喺網上面已經睇咗個結局故事啦，基本上都俾人鬧到爆炸，爛到飛起。但係漫畫啦，有始有終啦，最尾一期梗係要買啦。成套都齊晒啦。買咗呢本之後咧，自己會追落去啊，或者會買嘅日漫又少咗一本啦。仲有邊本要買咧？可能龍珠超咯，都將會結局噶啦。跟住另外灌籃少年啊，仲係咯，之後仲有邊本咧？真係唔知啦。港漫出好多啲新嘅合訂本啦，嗰啲我都冇追落去啦。跟住其實上個禮拜最勁咧，就我成套古惑仔都出樣咗啦。哇！執出嚟都好多相，都臨尾影咗少少相啦。有機會分享下。跟住另外啦，喺呢兩本星矢周圍咧，就係喺飄書就要咗翻嚟嘅。係筆畫流其中一個我中意嘅作家啦，超過癮。嗰陣時又睇寫啲校園小說啊，佢算係最好啊。之後梁望風啦，但係佢就先驅啊，尤其是呢本主席手記係睇得勁開心超正超正，推介嘅，即係我年代嘅嘢啊。裏面咧最記得佢係有人想賄賂主角啦，用成套小流氓嚟賄賂啊，好記得。而家成套小流氓真係唔知幾錢啦，係咯，即係咁多期嘅話，而家我諗唔知幾多萬啊。嗰陣時候只係我嚟賄賂同學之間嘅物品，你諗下，即係時代轉變得幾有趣。今次一個小分享啦。而家啲書我發覺係越嚟越少人睇啊，或者經濟差啦，一個感覺咯。而家睇書都睇得好辛苦，又開始老花啊，或者個人開始坐唔定啊。希望培養翻呢個閱讀嘅習慣。呢條片小分享啦，下條片睇下再拍啲咩啦。拜拜。